禮物。我哋買咗個開心果嘅雪糕，唔知有冇食啊？好似得。其實幾好食喎。真㗎，試下。我去拉絲啊！佢個開心果好濃啊！ 500我買一個份，佢就係食落去有嗰種嗰啲印度輝。我嚟到 Greenwich Market，喂，依間嘢好靚啊！我想入去睇啊！係我有啊。佢啲好特別嘅味啊！我哋啱啱已經喺嗰邊食咗，佢想再食。我哋再食。超多朱古力咯，朱古力聖地。我哋就地喺呢度慶祝生日，哇！多謝，耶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Letty。哇！生日快樂！哎，掂啊！好慘啊！呢個蛋糕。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？都幾好食啊！佢呢個。入到嚟呢間，見到勁靚嘅夾咯，勁襯咯，粉紅色同綠色。買咗啦，到啦 Greenwich Park。Angel show 你個 pizza，勁靚咯呢度。我哋喺呢度野餐。我哋臨時係Poundland買嘅台布，但係佢勁似垃圾膠袋咯。要唔試下？野欣話可以。我哋嗌咗個係抹茶雞蛋仔，但係咧佢完全唔係綠色咯。試下，佢裏邊係點㗎？好唔好食啊？我覺得冇抹茶味咯。試下。對於一個抹茶控嚟講，真係我哋唔好激龜嘅喎。我係垃圾袋。Cheers，thank you。而家拆禮物，嘟嘟，我嘅生日禮物。你想要邊個？因為我隻隻都想要。真係。我最想要 free Netflix 咯。我都係啊！你估下係咩？唔會係 Daisy 啩？嗰個直接打開。最經典嘅。好得意啊！佢叫咩名啊 Mini。OK， 跟住下一樣 Kurumi， 我嘅最愛嘅 Sanrio。呢個係我額外買然之後塞入去。我以為佢係 mouse 個插充電。你平時成日都會用到。嚇咩嚟㗎？係 Kurumi 嘅收眉刀。但係呢個 mouse 真係好靚啊！好靚。好得意啊！呢個係信啊。我要俾大家睇我買咗超靚嘅手鏈。呢個真係好靚。我仲買咗呢個咯。仲有呢個夾。乜嘢？都綁咗未啊？
講咗。我而家執翻2塊，已經剩翻就係你㗎啦。咁我而家咁我食完。我食咗啊！佢食係啲細塊咯。我着你對鞋得唔得啊？着啊！我俾各位睇下佢執波，然之後而家好狼狽地行緊翻嚟。佢點到啊！ Happy birthday to Letty, Happy birthday to。佢終於認真去完。好嘢！調轉咗。啲睇唔到㗎。係我隻腳，有味道嘅腳。我隻腳有味道嘅腳。哇！好靚啊！你望下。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可唔可以影我背影啊？可以啊。哇！嚇死我咩事？我聽到有啲嘢喺我個耳邊啊，冇嘢啊嗬。哇！好多蟲喺上面飛啊。係啊，好多。但係佢又唔會飛落嚟喎。美麗嘅月亮，超靚嘅海景咯！我想講肉眼睇係靚好多咯。哦，拍片啊！我想講點解喐緊嘅？哇，見唔見到啊大家？黐線！我想講乜嘢可以爛到咁樣嘅程度咧？就係佢咯。你影啊！你影我啊！你影我，我嚟側手翻俾各位睇。我好耐未側手翻過啦，勁 mark 啊！